而家講呢個負面嘅思想，譬如有時我哋自己話：哎呀，都冇人理我，冇人關心我嘅咁。有冇試過咁嘅感覺啊？嗰陣時有一個一個團友，佢話：我發夢咧就發夢到同一班團友去食嘢，食嘢之後咧，佢哋個個都唔驚，我就行咗去。啊！真係喺現實真係發生咗，佢喺洗手間咧，我哋個個走出門口，佢話個個都唔記得我走咗去，佢話我發夢嘅真係實現，佢就好傷害啊！咁有時我哋會話：哎呀，啲人唔理我，唔關心我，咁咧就會有一種傷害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負面嘅思想嚟嘅。咁雖然嗰啲人係真係冇關心你，但係咧我哋自己有呢個意念係一個負面嘅。咁用聖經觀念取代就係咩啦？神關心我，人唔記得我，神都記得我嘅。我就可以關心有需要嘅人，同埋施比受更為有福嘅。佢唔關心我唔緊要嘅，我關心佢，慢慢佢會關心我嘅。咁嘅時候，我哋咪用咗呢個意念取代到咯，係咪？但係我哋人好多時咧覺得唔鋸啊，係咪啊？啲人唔關心我，哇，好難以接受啊！於是咧就要有負面嘅感覺出嚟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留意自己係咪好多時有啲咁嘅嘢？呢個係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，我就發覺我裡面嗰啲負面思想同埋情緒咧，我全部處理嘅時候，個心就真係好輕鬆嘅，冇所謂嘅，又好願意咁去祝福人嘅咁。嗱，負面思想點處理咧？哎呀，冇人關心我，譬如呢個意念，哎呀，冇人關心我啊，用聖經主代，冇人關心，但係神關心我，我可以關心嗰啲有需要嘅人，施比受更為有福。咁越關心人就越多人關心佢喎。我自己咧，其實我好少去特登揾朋友啊，但係我成日都對人好咧，我四圍都係朋友喎。因為啲人見到我咧，都覺得我成日關心佢，所以人好中意揾我傾偈嘅。我係好多朋友嘅，咁咧就係我關心人嘅時候，我就有朋友啦。咁有啲人成日都哎呀，人對我唔好㗎，咁咧就會留咗一種負面嘅思想裏面啦。但我想話俾大家知，我係真心經歷過，我係從經歷中學習去改變我嘅負面思想。我係有負面思想而神改變我嘅，我係刻意選擇嘅，我唔係從抽象嘅理論講出嚟嘅。大家有冇人有問題想問嘅？但我嘅意思即係，如果你即係你假想你一路以後都唔同你，以後你都唔同佢打招呼啦，你見親佢你都唔睬佢，特登眼見到佢你唔俾佢睬。即係以後你都咁做嘅時候，事情會唔會改變咧？會改變，但有可能的而且確有可能嘅大。不過你係用笑容喎，你係招呼喎，正面喎，而佢唔肯去做嘅時候，嗰個就變咗係佢嘅問題嘅，即係就雖然佢冇回應啊，但係你依然咧，你見到嘅時候，當然你即係你有時你可能選擇點頭啦。或者你就係、即係你可以用不同嘅方法嘅，其實你都可以選擇開聲咁就叫佢名，早晨你好咁樣行過就，咁佢又係唔睬你，咁你嗱好面懵嘅，我知道好唔舒服嘅，但係你話咁樣做起碼唔會變，即係起碼都有機會可以恢復，即係其實個重點就係唔在乎佢嘅反應，唔在乎佢有幾好，雖然佢幾唔好，譬如有一日我哋俾人擊打。俾人捉咗去坐監，俾人鞭打，嗰個人嚟啦，你依然話祝福你，哇，好難嘅真係。但係你唔睬佢，你見親佢你就已經掘佢，你又打我啦，事情會改變嘅。咁你話你好唔祝福你，都唔代表會改變嘅喎。不過呢個係我哋作為基督徒一個表現，我哋呢個生命嘅果子。當我哋咁嘅時候，可能有一日佢真係個心裏面啊，點解呢個人會咁樣嘅咧？點解我打佢，佢都會祝福我嘅咧？雖然佢對你係唔好啊，咁呢個就係我哋，即係話我哋唔跟從神咧，只有事情變差，同埋我哋個內心好唔舒服，內心有聖靈嘅提醒，日日都唔舒服嘅。所以我呢個係一個藉口㗎啦，或者俾佢壓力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嘅心唔想同招呼，所以我就話或者俾佢壓力。其實個問題唔係壓力，係真係有個人與人際嘅問題。呢個問題係存在嘅，即係。但係我哋就會揾個原因，或者會俾壓力，咁不如我唔好做啦。咁即係我哋用一個咁嘅善意嘅解釋啊。但係其實呢個善意解釋係即係叫我哋唔好做一樣神吩咐我哋做嘅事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就算佢冇反應，你都依然咧繼續祝福佢啦。呢個係神，即係神想去做。我哋唔係慢，呢個就係處理生命。嗰個問題就係你想唔想你嘅生命提升？你想發揮生命？
你想俾神用，你想被聖靈充滿，當你想嘅時候，係必然處理生命。唔處理生命係唔能夠被神大使用，你就去到嗰個 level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時時都見到嗰個人，你都係同佢個關係唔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唔能夠提升嘅。即係呢個人有問題，係佢嘅問題。好啦，俾自己壓力，咁你點樣去改變咧？禱告咧一定要祈禱嘅，翻屋企自己祈禱。主耶穌，我係好難去言説佢，我好難去祝福佢，我好難去招呼佢。但係神你俾我力量，釋放我靈，因為我哋裏面有個負面嘅力量，個負面力量就好辛苦㗎，招呼佢好辛苦㗎，好唔開心嘅。咁我哋有呢樣嘢啊嘛。但係我哋就話神啊，你係想我哋祝福，我哋想我哋榮耀你嘅聖名嘅。主耶穌，你賜俾我力量，一路咁樣呼求咧，慢慢咧你嘅生活面就有呢種力量。好多基督徒要講嘢都係的，而且確有一種壓力。不過問題你當你越親嘅神，你就有種動力，就變成唔係壓力啦。嗱，可以係壓力嘅，即係嗰樣嘢係可以係壓力。但係如果你願意衝破嘅時候，就唔係壓力。即係好似嗰陣時，但其實我就唔係壓力喎。嗰陣時我講嗰個人咧，即係醫嗰個人，我係好唔舒服啊！即係其實我唔介意招呼佢，我每日都唔介意招呼佢。係佢唔反應咧，佢個其實有反應，不過反應係太過即係冷淡，引致我心裏唔舒服。咁我即係我要衝破呢種嘅唔舒服。咁我就個心裏話嗱，第一，如果我以後都唔同佢招呼啦，呢個就變咗我失變性，或者變咗我就受佢影響啦。咁我就選擇，即係我就話我裏面有種唔舒服，但係我呢種唔舒服我要處理，即係無論嗰種感覺係咩嘢我都處理。其中有一樣嘢，有時有啲人講㗎，即係 feel good 我做呢樣嘢，即係好咁唔中意做啊，唔想做啊。有時好多基督徒，我唔想傳福音喎，我唔中意睇聖經，我唔中意睇字，我書都唔中意睇，都要睇聖經啦。我唔中意同人講一啲要傳福音，即係好多基督徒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啲人會咁樣講，或者我哋中間都有人話，我係唔中意做呢樣嘢。個問題就係唔中意係咪我哋嘅生命原則？係咪我哋跟從我哋嘅中意同唔中意？呢個就係基督徒嘅生命原則咧。因為我哋跟從神嘅原則。好啦，但係神嘅原則你話咩？我真係唔中意喎，咁點算咧？即係我哋嘅心唔係行神嘅路啦，咁我哋就要保守我哋嘅心，要悔改啦，求耶穌幫我哋。咁可能一步步嘅，有時一下子嘅，即係你明明你係同好多人都係唔好嘅，點樣去衝破咧？第一步真係要祈禱，為佢哋逐個提名去祈禱，以致我哋嘅心能夠心裏面放鬆，然後咧真係鼓起勇氣嗰日，主耶穌幫助我今日要真係同佢哋招呼。如果冇做開咧，真係的而且確係困難。咁但係你話耶穌，我靠住你去衝破呢樣嘢，我唔知有冇答你？即係話有好多我哋做嘅嘢咧，唔係容易嘅。即係其實我自己俾有時人哋講嘅説話，有時一啲即係有啲人負面嘅説話，而我回答佢，我係選擇用正面啊！即係譬如佢講負面，我就猛咁張住佢，有冇搞錯？你咁同我講嘢，或者即係總之令到佢好唔舒服咧。咁呢個就唔係好嘅見證。即係我回應佢，而我能夠令佢覺得我唔係攻擊佢，我唔係令到佢唔舒服。呢樣嘢就我可以話咧係好高難度。好多時咧嗱，我又講例子啊。有時咧即係我自己有啲人傳啲電文俾我，都講啲説話係負面都有㗎，即係有啲經歷。咁我咧就一定即係我一定同我太太商量嘅。點解咧？我問佢，我寫呢個回應，你覺得我呢啲回應有冇啲吉佢嘅地方嘅時候，我哋會意中吉佢，即係話，即係譬如你咁樣講説話，咁我而家唔答你，咁已經吉佢啦，係咪？但係我點樣回應而係吉傷佢，而係去用正面回應咧？呢個係真係。咁我用個例子，曾經有一個同學，嗰個同學咧，佢咧就即係其實全部同學都好正面嘅。咁呢個同學咧，佢知道我翻嚟香港，佢就 send 咗個 email 電文俾我。佢講咩咧？佢話：你喺網絡撈唔掂，你而家又你個太太死咗，所以你咧就好開心要翻嚟，即係咁同我講。咁我後來了解，原來呢個同學係有啲病，即係佢有啲心理病。咁我當時我都搞唔掂，我覺得咁樣。咁我可以就咁直接話你又搞唔掂啦，其實我搞得好掂。我而家已經有個太太喺度等我翻嚟㗎啦。我可以咁樣講，但係咧我就選擇正面。
我講咩？我話多謝你提頭先我佢仲講嘅，佢話咧你問有一個同學，嗰、個同學識好多女仔，嗰、個同學咧喺學生時期識好多女仔，你揾個同學啦，嗰、個同學會幫你揾個女朋友咁佢同我講，咁我就話多謝你，好欣賞呢個同學，呢、個同學都係我好中意嘅，因為其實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。咁即係我用正面回答佢先啊，多謝你嘅關心。咁然後最後我先話我多謝神咧，係俾我一啲嘅侍奉嘅出路更大，發揮我生命，另一神俾我好嘅太太。即係我最後咁講，但係我正面一開始嗰時我唔係即係我多謝佢先，即係我希望用一個正面嘅方法回答。但係我都承認有時我哋需要用一啲智慧嘅説話，有啲某啲情況，當有啲人講啲好負面嘅説話嘅時候，我哋可能嗰句説話係咩咧？多謝你提醒我呢句説話好似覺得哇，好似好遠喎，即係好柔軟喎，有冇作用咧？其實有作用嘅，因為佢會覺得醜嘅。如果佢有啲良知，佢會覺得醜，即係佢啱同你講完啲好差嘅説話，當然你會話多謝你提醒我。呢句説話其實係另一個方法改變佢。因為其實我哋改變有好多種程度，一個係接受講正面説話，唔去指責佢。有啲人係需要提醒嘅，咁但係有啲人咧，我哋需要去幫佢。但係幫佢嘅人、提醒佢嘅人咧，我哋都譬如基督徒咁啦，咁我哋都需要建立到個關係先嘅。如果關係佢始終對我哋唔好咧，我哋話你咁講説話真係冇乜愛心喎，佢唔會改㗎。佢聽完你會唔會話冇乜愛心啊？我真係悔改啦、認罪啦，請你原諒我。佢唔會咁答嘅，佢梗會列出好多原因你得罪佢先㗎。你做咗唔啱嘅，所以我咁對你。咁我哋即係喺總之第一就係同佢柔和，然後問神幾時係一個好嘅時候同佢傾偈。同佢傾偈都有正面嘅先，呢、個真係我可以話係一個極大嘅智慧，同埋咧能夠自服己心，強而取勝，能夠用一個智慧嘅時候。智慧嘅方法用愛心説誠實話，呢、個係真係好多人係即係總之一講嘅時候已經吉㗎啦，吉對方嘅。咁我求主幫助即係我自己同大家，我譬如輔導好多夫妻都發覺一路教俾佢聽點樣做。呢頭講完佢話係啊係，跟住講兩句咧又開始又話佢老公唔好嘅，因為佢慣咗已經咁多年咧，成日都話佢老公唔好嘅，所以一出口就變係。咁我覺得越係對抗，未必會代表，亦都係會幫佢改到。所以咧，柔和嘅心係首先柔和方法，然後慢慢某一個時候，有啲人我哋要講一啲嘅説話。同出邊嘅人不信嘅人，我哋都要有時講一啲咁樣嘅説話。都要有智慧嚟講，但係咧從未信嘅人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即係我唔覺得一定係代表我對佢柔和，佢就會一路咧做落去。但有時候我會咁樣出聲㗎啦。譬如咁有個人，佢成日都咁樣係咁樣踩我啦，譬如咁啦。咁我亦都成日都講柔和説話，多謝你提醒，多謝你提醒。咁到有一日佢都係咁樣講嘅時候，我可能會同佢講嘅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你呢句説話係會俾人咩感覺啊？或者點解你會講説話？即係我會用一咁嘅方法問佢，用一個柔和方法問佢。咁可能佢會大鬧，咁有啲人咧大鬧，咁你又唔好同佢講啦。OK，得啦，聽到，多謝。即係有啲人我哋就係要咁樣處理，但係咧喺一個適當嘅時候，可能我會話我都想我哋關係好啲，可唔可以咧？咁佢話你咁衰，我點可以同你好啲咧？咁我想你話俾我聽咩衰，我去改啦。即係有智慧，但係一個一定要留意，我哋唔好針鋒相對咯。